呢個呢，就係我之前呢燜定嘅牛排骨，咁呢而家呢喺雪櫃度攞出嚟呢，咁佢就嗰陣油呢就已經係凍住咗啦。咁呢就其實有啲油呢食起嚟就香口啲嘅，但係呢喺健康嘅情況之下，我哋梗係唔要啦。咁而家雪咗之後呢，佢好容易呢就可以起到嗰個油噶啦。咁我哋就起咗佢啦。咁啊面頭呢啲呢，全部咁樣篤一篤佢呢，你就已經係成塊起得到噶啦，所以係好方便嘅。咁就起好晒啦。而家呢，呢個呢，就已經係面頭冇晒油噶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家庭嘅預製菜啦。咁但係自己做嘅預製菜就梗係健康啦。咁呢啲就唔愛噶啦。咁呢一攤呢，一個人都食唔晒嘅，呢度都可以分2餐啦。咁我哋呢，就揾一個煲，細細地嘅煲仔啦。咁我哋就拎一嚿薯仔出嚟。呢嚿薯仔呢，我哋呢，就將佢剪上去啦。跟住紅蘿蔔啦，然後就排骨啦，就按照個人嘅食量呢，就去攞返出嚟食。咁我哋咧就準備好咗，擺多個煲仔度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啲好似啫喱狀呢啲，其實係嗰啲汁嚟嘅。咁你只要開咧，用最細嘅火，好細嘅火，然後咧就慢慢咧煮翻熱佢。千祈唔好大火，因為大火好容易燶同埋乾嘅，因為佢未溶啊嘛。咁然後我哋就唔使喐佢噶啦，成煲。跟住我哋之後冚蓋，冚咗個蓋之後，等佢滾翻咧，佢就溶咗晒之後咧，再加熱就得噶啦。你睇下得未先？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嗰個韓式牛扒咧就搞掂啦。咁呢個咧，除咗餸飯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加少少水，然之後咧加個烏冬啊，或者加個拉麵落去食咧，都好正嘅。咁今日我就係餸飯嘅。咁我哋屋企咧中意食冷飯，所以咧係預先咧蒸好咗之後，然後再翻熱嘅。我屋企通常一次過會煮多少少飯，然後分開幾盒，然後每一餐就攞一盒出嚟食咯。因為咁樣嘅話咧，糖尿病或者高糖人士咧，可以將佢嗰個糖鏈咧減低嘅。咁所以我哋就係咁樣食飯嘅。拜拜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好靚啊呢個牛排骨。